有兩條相互平衡嘅光線，咁佢就經過咗一個透鏡 lens L， 跟住佢就問呢個鏡究竟係乜嘢種類啦，同埋個鏡嘅 focal length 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呢條 wave 咧，第一條同埋第二條嘅呢兩條 wave 咧，第二條嘅 ray 咧係好明顯係向呢個嘅第一條 wave 嚟靠攏嘅。咁呢個咧係其實係一個 converging 嚟嘅。咁 converging lens 咧就無疑係 convex lens 啦，所以咧我哋可以 fold 咗兩個 concave lens 先。咁要揾佢嘅 focal length 咧，咁我哋就需要知道一個特質，就係兩個 parallel light rays 啦，兩個 parallel light rays， 咁佢哋相交於一點，咁我哋用第三條 parallel light ray 咧，咁佢咧都可以喺嗰點嗰度聚集翻嘅。所以咧，我哋喺呢一點咧畫一條向左延伸嘅一條 refracted ray 咯。咁呢條refracted ray 咧，佢係平衡於個 principal axis 嘅。咁我哋咧畫翻呢個嘅同佢作相互平衡嘅一條線啦，差唔多喺度嘅。咁我哋就可以發現咧，佢個 focal length 咧就係咧兩個大格仔，亦即係2×10厘米啦，亦即係20 cm 嘅。答案咧就係 A for apple 啦，A for apple。